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我呢度準備咗一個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合掌瓜啦。咁合掌瓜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葉酸啦，而葉酸呢，就係身體造血不可缺少嘅物質之一嚟嘅。若果我哋身體缺少咗葉酸呢，就會出現貧血啦、面色蒼白啦、經常會頭暈啦、成身軟攰無力啦等等呢一啲症狀嘅。所以呢，合掌瓜無論係長者或者小朋友都可以經常食用噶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將去咗核切成一嚿嚿嘅合掌瓜擺落個湯煲度備用先啦。另外我仲準備咗一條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。紅蘿蔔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各種維他命啦，佢唔單止可以提高人體嘅免疫能力，而且呢仲可以改善貧血、眼睛疲勞呢一啲嘅現象添㗎。有養陰功效嘅紅腰豆啦，經常食用呢可以令人氣色紅潤、精神飽滿。我呢度呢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含有非常豐富嘅鐵質同埋鈣質嘅眉豆啦，佢可以補腎健胃、調和五臟噶。我呢度呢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。養肝補血嘅蜜棗啦，我呢度用咗3粒嘅。另外我仲會落多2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以上所介紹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將洗乾淨咗嘅乾品同埋薑片擺晒落個湯煲度啊。今日呢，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我會加入大概3列至到3.5列左右嘅清水嘅。我會開着咗個大火，將個湯煲滾咗去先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。15分鐘眨下眼就過咗去啦，個湯都已經滾到好開心啦。而家已經可以聞到淡淡嘅合掌瓜同埋紅蘿蔔嘅香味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返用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再煲多去30分鐘嘅。個湯煲緊嘅時候呢，我呢度準備咗大概100個 gram 左右嘅響螺片啦，我會將佢洗乾淨咗之後浸佢30分鐘左右嘅。咁響螺佢有滋陰養血嘅功效啦，尤其適宜一啲由於夜瞓捱夜而引起嘅陰虛火旺、貧血、精神欠佳嘅人士食用嘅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西施骨啦，咁亦都有人叫佢做豬扇骨嘅，因為佢嘅形狀呢就好似一把扇咁樣啦。咁我煲湯呢都好中意用西施骨嘅，因為佢煲出嚟啖湯好甜之餘啦，連煲完湯嘅豬肉都好腍滑，好好食噶。我會將啲西施骨飛一飛水去嘅，去除咗佢殘留嘅血水啦。隔籬個湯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螺片啦同埋西施骨呢擺埋落個湯煲度啦 ，keep 住用個細火嚟煲多去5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一打開個蓋就有一陣濃郁嘅香味撲鼻而嚟啦。響螺特有嘅海鮮香味同埋濃濃嘅肉香味碰撞埋一齊，嗰種勾引你味蕾嘅香味真係只可意會不可言傳噶。睇下啲湯水嘅顏色，濃郁嘅杏黃色真係睇到都令人食指大動啦。呢個湯唔需要落任何嘅調味料，響螺本身帶有嘅海水鹹味已經可以令到個湯非常之鮮味。啖湯飲落鹹香濃郁，口感潤滑順口，真係令人回味無窮噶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滋補有益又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